大家好，呢一個係仙人掌訓練積木。喺呢一組積木入邊咧，我哋會見到兩樣嘢，一個木製嘅底座同埋一堆仙人掌葉。玩佢嘅方法就係，我哋首先攞呢個木嘅底座出嚟，將呢啲仙人掌葉一個一個咁樣插上去，直到咧我哋用晒所有仙人掌葉為止。但係咧，我哋要留意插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諗點樣將佢平衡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一邊插得太多嘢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仙人掌積木咧就會冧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好好咁平衡兩邊嘅積木，直到我哋用晒所有仙人掌為止。